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嘅 channel， 我係設計師阿 Chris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喺啟德啟悅苑嘅最新裝修單位。大家都知道喺香港做裝修最煩惱嘅一定係儲存空間。今次呢個單位咧，業主就揀咗現代簡約風嘅設計嘅。大家可以留意下，同時間有呢個簡潔開揚嘅生活空間之餘，又不失業主對呢個儲存空間嘅需求。我哋一齊去現場睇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， 係呢個單位嘅設計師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嚟睇睇呢個單位嘅設計。大家入到嚟睇下，係咪覺得比較開揚呢？我哋業主揀咗用一個薄嘅色櫃，係啦，之後我哋係冇門嘅，咁成個感覺就會通透好多啦，冇咁有壓迫感，係啦。咁你覺得會唔會冇儲存空間呢？咁就可以學我哋嘅方法，我哋做咗個加厚嘅獅子櫃，業主放咗個觀音喺度啦，拜拜先。咁觀音如果開咗光需要對窗啦，我哋當時做設計嗰陣時已經諗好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有老人家喺度啦，咁佢哋着鞋就會方便好多嘅。獅子櫃做咁深可以做啲咩咧？業主咧就想放水機或者咖啡機喺度，咁到時咧佢斟水啊、沖咖啡就唔需要專登行去廚房啦。咁下邊當然係鞋櫃啦。咁呢邊做咁長咁高嘅櫃，可以放轉櫃衫啊，甚至乎晚裝啊都可以擺到嘅。下邊就可以放旅行篋啦。咁如果佢認為呢個 storage 空間儲存空間都唔夠用咧，咁你可以 DM 我哋嘅，咁我哋可以俾適當嘅建議。睇完個獅子櫃，我哋睇睇玄關呢度。由於本身就諗住放個咁高嘅雪櫃，咁但係個電箱咧就卡咗喺呢度喎。咁點知業主咧漏嘢就將個電箱咧移咗上去啦。咁做咗呢隻吊櫃咧，就可以遮住個電箱啦。咁你唔好睇小佢喎，佢做到頂都好多位置嘅喎，可以放好多生活用品。跟住睇睇個廚房咯喎，我哋業主咧就將全部牆邊咧都做晒珐琅板，就唔打裏邊自己啲磚嘅。咁台面上咧，你見佢哋係全部一體嘅，因為業主本身自己比較高，咁所以咧呢度嘅台面都做得高啲，可以做翻個一體嘅效果，可以用埋窗邊呢個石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就要低落去噶啦。如果大家想揀呢個坐地式洗碗碟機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可以根據我哋呢個裝修咁樣用翻電磁爐啦。電磁爐咧就冇咗嗰個爪啦，咁你到時煮菜嘅時候咧、炒菜嘅時候咧都唔會咁辛苦，唔會咁棘手，同埋我哋要做翻呢個空間出嚟，係有足夠俾個抽油煙機同埋呢個電磁爐嘅距離嘅。因為咁樣做條喉就可以石子喉就可以好短，咁好快就出到街啦。好，我哋入去講埋個洗手間啦。咁發現下道門係改細咗嘅。咁改細有咩意義咧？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令到咧呢個沖涼嘅空間就更加大。我哋將個枕頭位咧做大咗，做咗張凳。由於呢個單位有老人家喺度啦，咁到時去沖涼嘅時候就可以坐低慢慢沖啦。咁業主放咗呢部 Dry Master。咁為咗呢一部 Dry Master 咧，我哋都專登花咗啲功夫落去嘅，做咗2層嘅司令，因為佢本身個機比較厚啊。佢嘅優點咧，就唔需要接排氣喉，淨係需要接去水就可以。佢唯一一個缺點就係貴，但係如果你想喺浴室晾衫啊、加熱抽濕，全部係冇問題嘅。出翻嚟聽，除咗我哋做裝修之外，我哋仲會幫客人揀埋家私。首先你睇下個顏色，同間屋企嘅 style 係完全一樣嘅。咁佢有咩優點呢？張台佢有個櫃桶喺度，當你如果食飯台面有啲乜嘢，一次過放晒落嚟，閂翻埋就可以開飯啦。呢個單位我哋間咗2間房，市面上都用好多鋁趟門啦。咁但係咧個金屬感太強、太冰冷，咁所以我哋揾翻家私廠去追翻同一個色系去做翻個雙趟門。平時大家都會覺得設計師淨係識得幫人使錢，咁呢度我哋都睇下點樣幫業主去慳翻啲啦。呢間房用咗1拖2嘅分體式，咁你有冇發現係冇喉嘅咧？啲喉咧全部係做晒喺櫃入邊，由衣櫃裏面一直做到喺呢度，所以大家就唔需要再花呢啲錢去遮翻住啲喉管。由於呢間房係老人家房，咁就盡量清簡啦。我哋過嚟睇睇業主嘅房間。業主用咗呢個電子鎖，因為佢每個星期都會有鐘點上嚟去清潔，所以為咗安全起見，都係做翻個電子鎖喺度。主人房最特別嘅地方喺邊呢？做咗有個深淺櫃嘅，大家見到。咁由於業主有摺衫嘅習慣啦，咁呢個淺櫃咧就可以俾佢放低摺好嘅衫啦。冇摺嘅衫掛衣架嘅就可以放翻呢個大櫃。
做呢個深淺櫃嘅目的就係為咗將就道門，唔想將個門縮細，令到佢可以開進。當然最緊要嘅，放一張 Queen size 嘅床。大家睇到呢張電競椅，加埋呢個 setting，就知道係男人夢寐以求嘅私人空間。仲有呢個私人影院。大家睇完呢個單位覺得點呢？由於我哋拍片嘅時候咧，業主已經搬咗入去啦，所以我哋都唔方便打開人哋啲櫃門，好多細節喺鏡頭面前都睇唔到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嘅裝修設計有興趣，又或者對呢個單位有咩疑問嘅話，就不妨留言WhatsApp我哋啦。拜拜。